咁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好多人有問過我嘅一個問題啦，就係講緊其實你啲 prop firm 要點樣考試，或者你上到 funded 應該點樣去打先可以攞到一個 payout，或者點樣乜嘢情況下係最適合你一種交易風格咧？咁其實就用呢條片花少少時間同大家解釋啦。咁其實你可能有聽過兩個 term 噶啦，就叫咩種田流啊、農夫流啊、平穩流啊呢啲 term 啊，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策略啦。第二個叫咩啊？暴擊流。或者都講緊叫激進流之類嘅嘢啦，咁其實呢兩個流派咧就係最主要會解釋嘅嘢啦，或者其實就係大家見到呢個或者呢個交易世界上大部分 trader 會做緊嘅一種策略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知道你通關有呢兩條路徑嘅時候，你要攞啲咩做代價咧？其實好簡單嘅，一個種田流啦，一個暴擊流啦。咁講種田流先，就係講緊啲咩啊？佢哋以目標就係簡單啲嚟講，係一個比較保守嘅做法啦。生存係大過一切嘅，用時間去換取我哋賺嘅 profit 啦，賺一啲 profit 之後有啲空間俾我哋去輸多啲錢啊嘛。咁我哋就係生存大過一切，同時就係攞時間慢慢堆積呢個 profit 翻嚟啦，就穩定同埋微小嘅 profit days 啦，跟住咧就穩固咁過呢個合格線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呢個就叫種田流啦。因為點解？好似你就係個 trading day，你 dashboard 嗰度咧，一開始係黑色噶嘛，跟住你慢慢種啦，一日綠色，一日綠色咁樣慢慢綠色、綠色、綠色，好多嚿綠色，就好似個農夫咁樣種咗笪綠色嘅地出嚟啦。呢個解釋就係。咁第二個方式就係暴擊流啦，我哋可以話係激進啲嘅，即係好aggressive 嘅做法。就係簡單啲嚟講，你時間就係金錢啊嘛。因為你遲一日 pass 呢個 prop firm，咁你遲一日少一日咪 trade eval，咪即係少一日 trade funded 咯。咁你賺 payout 嘅日子咪少咗咯。所以其實我哋攞個比喻就係你將呢個報名費就係當個期權金個 premium 啊。所以簡單啲嚟講就係攞呢個高風險嘅一啲 trade 嚟博一個好單次好大嘅一個 profit 咯，就可以攞一個好快速嘅時間去通關咯。咁呢個就係簡單啲嚟講兩個流派嘅做法啦。咁其實佢哋背後係點樣做咧？其實好簡單嘅啫。種田流呢樣嘢，或者你講緊慢慢做啦，就係當你單筆風險係 risk 緊5%至10%啦。咁咩叫5%至10%咧？我哋唔係攞 account size 嚟比較啦。舉一個例子，如果我哋喺一個 account 入邊，我哋嘅 maximum loss 啦。舉個例子，我哋個 MLL，即係簡單嚟講50K account 啦。我當而家係50K account，50K account 啦。咁我哋嘅 maximum loss 咧，maximum loss limit 咧係幾多？係正常應該係2000噶嘛。咁你知道呢樣嘢嘅情況下，咁你咪知道點樣去做 trade 咯。因為我哋知道，而家個 maximum loss 咧係2000啊嘛。講翻我哋頭先嘅嘢啦，單筆風險如果係5至10%嘅話，咁應該係點啊？簡單啲嚟講，你乘翻5%啊，或者乘翻10%咪知道咯。簡單嚟講就係100至200蚊咯。你每一筆嘅 trade 應該係 risk 緊100到200蚊嘅risk，去賺幾多？5至15%。我哋去 aim 100至到簡單啲嚟講10%就係300啦。我哋 aim 呢一個數字咯。咁呢個數字其實可以浮動嘅上下，但係呢個策略最主要嘅地方都係咩啊？低風險，但係個回報咧都唔一定高嘅。簡單嚟講，就係你 risk 緊一個低啲嘅數目去賺 profit。種田流嘅基本原則就係你要 risk 一個低啲嘅風險去賺一個高啲嘅 profit。咁佢嘅頻率同埋盈虧比咧，其實即係 R ratio 咧係冇一個特定限制嘅，係依賴你一個你係乜嘢流派嘅 trader。因為你係 ICT、SMC 或者你 order flow 咧 support and resistance，你係啲traditional indicator 嘅 trader 咧，咁每個人唔一樣咁呢樣嘢。所以其實佢依賴晒你本身嘅風格嘅啫。但係你要知道，你每一筆嘅 trade 就係 risk 緊100至200蚊咯。咁呢個就係種田流嘅數字上面嘅嘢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講緊，其實佢本身係做緊啲咩咧？其實佢背後個 logic 都係咩啊？高容錯。但係都相對嚟講係比較高效能或者高時間上面嘅 cost 即係 time cost 啦。點解咧？因為點解話高容錯咧？就係因為你可以連輸3、4筆嘅情況，你都係淨係可能啱啱好係 risk 緊15至40%咯。你仲有好多 percent，即係仲有好多錢可以打，咁你唔會爆呢個 account 住噶嘛。即係遠離我哋嘅 maximum drawdown 係一段嘅距離，咁我哋嘅心理壓力咪極細咯。簡單啲嚟講，其實你有機會你連輸3、4筆嘅情況下咧，你可能淨係輸緊400蚊咯。
最誇張嘅情況，你都可能淨係輸緊800蚊咯。你仲有1200蚊左右個 drawdown 噶嘛，最多噶，最少嘅話你都係1200蚊個 drawdown。咁其實你可以慢慢打，你唔使驚個 account 會爆噶嘛。咁我哋嘅心理壓力就極細啦，同埋個容錯率極高啦，即係有機會你喺啲好 choppy 嘅 market 咧，其實你都可以反覆咁試錯啦呢一個情況。咁有啲情況譬如呢啲情況，你見到今日係大跌完之後就咁樣上下 chop 嘅，咁呢啲情況有機會唔好噶嘛啲 set up，但係你夾硬做，但係因為你 risk 嘅細嘅情況下，所以你唔使驚爆 account 咯呢樣嘢，同埋可以培養到你相對上嚟講比較 consistent 啦，或者我哋講嘅紀律上面嘅嘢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就係你 risk 得細嘅情況下，你就可以保護到你嘅 capital 啊嘛。我哋講緊做 trade 嘅情況下，你一定要保護自己資本先啊嘛。你冇錢其實你唔會 trade 到喎。你今日如果輸咗個 account，咁你聽日冇得 trade 咯。你今日如果淨係輸2%，你聽日可以繼續 trade，你10日之後可以 trade，100日之後可以繼續 trade 噶嘛。但係如果你今日 risk 100%，你輸咗就冇，你聽日就冇得 trade 噶咯。咁呢樣嘢就係講緊高容錯啦，但係同時間有唔好處嘅，就係高耗能啦，或者講緊高 time cost 啦。因為我哋需要5至到10日甚至更耐先可以過到呢一個 eval 呢個 account 噶嘛。咁我哋嘅 time cost 咪比較高咯。有諗下，如果人哋2日 pass，人哋剩低呢8日或者更加多嘅日子可以攞嚟喺個 funder 上面打喎，佢喺 funder 上面用種田流咪得咯，慢慢堆嘅 profit 上去。其實可能人哋出完金你都未過呢個 account 咯。咁呢個就係講緊種田流喺 eval 上面你有咩唔好處啦 evaluation account 啦，同埋有時候好攰啦，你會即係種田流呢樣嘢，因為有機會咧你有一個機會就係講緊你需要望好耐個 chart 啦，因為講緊你 risk 得細啊嘛，你有機會想賺得多啲嘅呢個情況。但係如果咁唔好彩嘅情況下，你不斷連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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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啱好將你前幾日啱啱好中上嚟嘅 profit 又連輸晒，咁你好有機會好大個挫敗感好勁啦，同埋覺得自己好似白忙咗一場嘅感覺。咁呢個就係種田流相對嚟講背後嘅 logic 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係暴擊流咯，講緊咁暴擊流簡單啲嚟講就係 risk 緊好大嘅風險啦，30%、50%甚至有人係直接100%嘅，係 win or nothing 啦。簡單啲嚟講，即係講緊呢個係種田流嘅種法啦，即係種田流嘅做法啦呢一個位。咁其實簡單嚟講，如果你係一個暴擊流咧，係做緊啲咩咧？30%我哋講緊有可能 risk 緊600蚊，至到甚至係直接 risk 2000蚊咯，去 aim 啲咩啊？去 aim 其實冇上限嘅，冇上限嘅。簡單啲嚟講個 profit target，但係咧會有一個嘢嘅，就係有啲profit 會有 consistency 噶嘛。譬如簡單啲嚟講，你evaluation account 考試 account 有一個50% consistency，咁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咪就係 aim 嗰50% 嘅 consistency 咯。簡單啲嚟講，譬如我哋嘅 profit target，因為你知道50K 大多數 profit target 係3000蚊噶嘛。咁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就係 aim 1500咯。我哋嘅目的就係咩啊？最快最短嘅時間過咗呢一個 account 去，我哋盡量將個時間擺喺個 funded account 上邊咯。咁呢一個位就係講緊暴擊流嘅做法啦。其實每日嘅 target 真係冇上限，你可以打好多都得嘅，但係通常有 consistency 呢一個位。而交易嘅頻率同埋盈虧比 R ratio 咧都係冇乜嘢特定嘅情況嘅，但係相對上嚟講，你係要等到一個好靚嘅 set up 你先會入場嘅，因為我哋講緊其實你 risk 緊好大一筆數字，所以你好容易爆 account 啦，所以相對上嚟講，你要有一個更加好少少嘅入場位啦，唔好咁容易俾佢去到 draw down 嗰一度啦，個情況就係。咁呢個就係暴擊流上面嘅嘢啦。咁但係其實暴擊流都有啲唔好處或者好處啦。好處就係如果你啱好技術同埋咁啱好你好彩嘅情況下，你甚至有可能係最短係簡單啲嚟講，譬如我舉個例子啊，你買 Lucid 嘅 account，你今日 trade 完，今日夜晚 trade 完，跟住聽朝又 trade 完，其實你係聽日嘅晏晝已經可以 activate 個 account，夜晚就可以 trade funded 啦。最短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一日就可以攞到個 funded account 咯。同埋可以冇咁大嘅長期壓力啊，因為如果你種田流有機會慢慢打慢慢打咧，你覺得自己好似好嘥時間咁樣，點解人哋可以一兩日就過咧？同埋有機會你遇到連敗嘅情況，你會覺得好嘥時間、好大壓力啊。咁對於我哋嚟講，暴擊流就係你係過一係爆咯，即係 all or nothing 咯，或者高逼或高空咯。簡單啲嚟講，就係免除咗你每日市場波動嘅，簡單嚟講精神上面嘅少少折磨咯。我哋講緊，但係相對上嚟講都有好多唔好處嘅，好容易失敗啦。因為簡單嚟講，你如果係 risk 緊100%，其實你一次就 GG 啦。咁如果你 risk 緊30%，其實你3次都已經係差唔多玩完噶啦。咁簡單嚟講，你就直接爆 account 啦，跟住你報名費就冇咗呢一個位。同埋你實盤上面你 funded account 係冇機會用到暴擊流嘅。簡單啲嚟講，點解冇話冇機會？唔係話冇機會，但係你唔會係用翻同一套嘅策略嘅，你一定係會改少少嘢，唔會100% copy 過去嘅。
因為簡單嚟講，你上 funded account 大部分都有 consistent 嘅 rule 啊，percentage 應該更加細嘅。舉個最大嘅 consistent 嘅例子，譬如就係講緊你 top step 啊，或者 lucid flex 啊，50% consistency 嘅情況下，你係唔會 all in 跟住打1萬蚊 profit 一日噶嘛。雖然可以啦，但係你呢個情況就係你要後面嗰幾日你要慢慢打翻上嚟噶嘛。簡單啲嚟講，就係實盤上無法使用，就係講緊其實你相對講得多嘅就係你 live account 咯，因為你 live account 冇機會係一次過 risk 緊30% of 你 total capital 噶嘛。因為呢樣嘢對你長期嚟講係一個唔好嘅，簡單嚟講就係唔好嘅策略啦。因為一旦你習慣咗呢一種暴擊流嘅做法，你就會沉迷咗喺呢種暴擊流帶來嗰種快感上面咯。你就每一次打分都好想暴擊、暴擊、暴擊，一次過咗去咁，我之後 flip 就可以過咗去。但係其實呢樣嘢對於你嘅 mental 係唔好嘅，你會習慣咗喺呢種暴擊流帶來嘅多巴胺之中啦。跟住你就會簡單嚟講沉淪喺種快樂中，你好難再翻返去打嗰種 consistency，每一日種田種上嚟嘅一種打 profit 嘅做法咯。所以呢一種就係講緊你有每一種 strategy 都有自己嘅唔同嘅好處壞處啦。咁大概大家都會知道呢兩種種田啊或者暴擊流有咩好處或者有咩唔好處啦。咁其實簡單嚟講呢就有個表同大家睇啦。咁就係講緊你單筆風險時間呢啲其實有啲唔同嘅即係唔同嘅唔同嘅地方啦。呢一啲位咁其實大家如果有興趣再 stop 一 stop 睇啦呢一個位，跟住咧。就係講緊其實你 prop firm 嘅 consistency rule 就係最大嗰個陷阱啦，就係因為咧你 top step 啊 Apex 呢啲其實都有 consistency rule 嘅，當然 top step 冇啦喺 funded 上面，但係 Apex 啊 lucid 啊大部分 prop firm 啲 account 都會有 consistency 嘅，所以有機會你一打個暴擊流咧，有機會拒絕你嘅 payout 啦。簡單啲嚟講，咁呢樣嘢如果你本身 trade 緊就應該知道啦。所以你應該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就係講緊你要，雖然如果你真係要喺 funded account 打暴擊流嘅情況，你係要單筆嘅profit 你要計得好好嘅，就啱啱好係50% 嗰度咯。咁你啱啱好打2日嘅情況下，之後就可以出金咯。所以呢樣嘢就係講緊你喺 prop firm 上面嘅考試賬戶應該點樣做啦。你可以採取兩個做法嘅，種田流啦，或者暴擊流啦。咁數字上面嘅嘢就講得七七八八啦，但係呢個位先係成條片嘅重點所在，就係好多人有個迷思啊，就係講緊咩哦？如果我打暴擊流，咁我係咪應該要轉一種策略啊？我咪應該用 scalping 好快咁過咗去啊？定係如果打種田流，係咪應該用一個DCA 嘅做法啊？慢慢跌個倉位，跟住就慢慢打上去就 OK 啊？完全唔係嘅。個真相係你策略係唔會喐嘅，你轉嘅位淨係講緊你嘅手數同埋你嘅單筆風險。成條片最重要嘅位係呢一度，無論你揀邊一條路徑，無論你揀暴擊流或者種田流都好，你嘅核心、你嘅交易嘅策略嘅優勢都係同一樣嘢，就係講緊你好似左邊一幅圖咁，你用緊咩 strategy 咧，你就 lock 住咗佢嘅。變嘅嘢咧，淨係你嘅 position size，你變細啲手數，變大啲手數，降低 risk，增加 risk，呢樣嘢先係唯一變嘅嘢嘅啫。咁大家可能唔係好明啦呢一個位，咁我就用chart 俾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如果我哋講緊你用緊種田流嘅做法，咁你要知道你每一日係 aim 緊幾多噶嘛。如果我係 risk 緊100，跟住 aim 緊200嘅情況下咧，咁你應該點做咧？我舉個例子啦，如果你本身嗰套策略淨係打10 point 嘅情況，即係正常 TP 咧係 TP 10 point 嘅情況，咁你應該知道你應該打幾多嘅喎。如果你 TP 10 point，你係 risk 緊，我舉個例子啦。如果我每次都係打1:1嘅情況，即係每次都係打1:1啦，我1:1 RR ratio 嘅情況下，我 risk 100，我賺100。咁如果我係10 point 嘅情況，我應該點做啊？好簡單嘅，你攞部 Cal 機出嚟計咯。我哋現場計一次俾大家睇啦。因為你知道 MNQ 嘅情況就係1 point 係2蚊啊嘛。如果我按1 MNQ 嘅情況，如果我打10 point，跟住我 profit 要100蚊，咁你咪自己計咯。100除10，哦，咁呢個情況你知道啲咩啊？我要打幾多啊？你自己計翻100除10再除2，哦，我要打5 MNQ 咯。呢一個位我就打5 MNQ，咁呢度就 lock 晒自己撳啦。Buy 5。跟住 TP 100，跟住 stop loss 都係100，
咁呢個情況下，你就會終於明白到究竟你成套 strategy 係做緊啲咩啊？我哋唔係講緊你用暴擊流或者種田流嘅做法，就係你 strategy 會唔一樣啊，你會變咗 scalping 啊，你會變咗啲 long term swing trade，完全唔係咁嘅道理。我哋背後嘅 concept 係講緊，當你做緊 trade 嘅情況下，你唯一變嘅就係你手數咯。因為呢個就係種田流。我舉個例子啦，而家種田流完成咗今日嘅 trade 啦，我就第二個 account 打暴擊流。我今日係想 risk，我舉個例子，我 risk 1000蚊，我想賺1500蚊。我個同時嘅情況都係10 point 啦，跟住我可能我舉個例子啦，我打15 point，跟住我呢度就係 risk 10 point 啦。我舉個例子280，咁我 risk 緊10 point，即係270啦。跟住我 TP 去 TP 邊度啊？我 TP 15 point 啊嘛，呢一個位我想打咁多啊嘛，咁我大概我個盈虧比咪咁樣咯。你要知道我個risk and reward ratio 係咁樣嘅啫。咁呢個情況你咪要自己知道你應該係攞幾多 position size 咯。因為我個 TP 係15 point，而我 risk 緊1000蚊，咁你咪自己計咯，1000除15，跟住你知道一 NQ 喐嘅情況下係20蚊啊嘛，咁咪再除20咯。我應該係3.333 NQ。咁呢個例子嘅情況下，咁你就自己保守少少啦，你就打3 NQ 就算啦。呢一個位，呢個位就 buy 啦，跟住 TP 擺喺邊度？我緊1500啊嘛，佢 stop loss 我打1000。咁呢個情況咪就係我哋今日會做嘅 trade 咯，打暴擊流嘅情況，你咪咁樣 trade 咯。咁我哋 TP ratio 就係1比 1.5 左右啦。呢一個位你就見到因為我係 risk 緊1000蚊，而我係想 aim 1500蚊，所以我會跟翻我平時策略嘅 point 數 TP stop loss。我平時策略係15 point win 嘅，跟住 stop loss 就係10 point。咁呢個情況下，你係教你嘅手數，而唔係教緊你嘅 strategy 嘅 profit and loss ratio。唔係講緊話我打暴擊流，我就係 risk 得細好多，或者我打暴擊流就 risk 大好多。唔係嘅，你要跟翻你自己本身套策略。如果我哋本身係講緊你本身每一日都打1比 1.5，咁你咪跟翻你個策略咯。如果你暴擊流，咁你咪打3 NQ 咯。如果你係種田流1比 1.5，咁你咪打5 NQ 咯，5 MNQ 咯，或者4 MNQ 咯。我哋所有嘢嘅背 background 就係講緊你要知道你套策略係 risk 緊幾多同埋賺緊幾多，你每一日最舒服嘅 stop loss 同埋 TP 嘅 point 數係幾多，你最舒服嘅 RR ratio 係幾多，你知道呢一樣嘢嘅條件下，你先會去教你嘅手數去滿足你呢個 profit and loss 嘅 target。呢個情況 stop loss 啦，咁唔緊要啦。咁呢個情況你發生咗啲咩啊？我兩樣嘢都示範咗一次俾大家睇啦。所以你要知道啲咩啊？其實你個策略係講緊你永遠你用緊嘅 strategy 係唔會變嘅，你唯一變嘅就係你 position size 同埋你嘅 risk，RR ratio 同埋 TP points、stop loss 嘅 points 係完全唔變嘅，strategy 都唔變，唯一變嘅就係 position size 同埋你 risk 緊幾多錢，而唔係改變你 risk 幾多 point。希望大家明白呢一個道理啦，因為再舉多一個例子啦。如果我係打1比1嘅，我想 risk 1000蚊，我想 risk 1000蚊去賺1000蚊，咁我打1比1 R ratio 啦。我本身係打10 point 嘅，咁我就自己計咯，1000蚊除10 point 啦，再除20啦，因為有 NQ 10。咁我原來我就係打5 MNQ 咯，五 NQ 咯呢一個位，因為我想賺1000輸1000啊嘛。咁我哋就 in 啦，stop loss 1000蚊。跟住 TP 1000蚊，係咁錯就唔緊要。咁我哋就舉個例子 short 啦，stop loss 1000蚊，跟住 TP 1000蚊。咁呢個情況對於我嚟講係咩啊？因為我本身套 strategy 係淨係打1比1嘅情況，同埋我每一次嘅 strategy 淨係打10 point 10 point。咁呢一個咪就係符合我 strategy 咯。呢個 strategy 係對於我嚟講最有信心噶嘛。呢個情況，咁呢個情況你打10 point 10 point，咁你咪知道我係要轉咩啊？我要轉我 position size 呢一個位，因為我打緊10 point 10 point，而我想 risk 1000蚊去賺1000蚊。咁呢個情況你咪知道我係打5 MNQ 5 NQ 咯。再舉翻頭先個例子啦，如果我係種田流。我而家係希望我想舉個第二個例子啦，200蚊，我想 risk 200蚊去賺200蚊嘅情況，
咁我要點樣轉咧？我 strategy 仍然係1:1，仍然係10 point stop loss 10 point TP，咁你咪自己計數咯。200蚊 profit，200蚊 risk， 200除10 point 啦，再除1 MNQ 係幾多啦？哦，原來我係要打1NQ 喎，咁我就舉個例子啦，10 MNQ 咪1NQ 咯，就 buy 啦，跟住 stop loss 100蚊，跟住 TP 100蚊呢個位置啦。咁頭先發生咗啲咩事啊？因為我哋頭先個 entry 咧，唔緊要，唔知點解唔 show 俾我哋睇。但係因為我哋頭先嘅 entry 係咩啊？我哋頭先 entry 大概呢一個位啦，我哋 risk 緊10 point 啊嘛，即係我哋去到呢一個位啦，250、275.5，跟住都係 aim 緊10 point 啊嘛。係因為我哋嘅策略個 foundation，你要知道你自己策略。舉個例子，呢個係我個策略啊嘛。我個策略就係講緊我每次淨係 risk 10 point 嘅，去賺10 point 嘅。跟住我因為今日要賺100蚊，所以我會知道，因為我要賺200蚊，所以我會計翻條數，200蚊 profit 除翻10 point 啦，咁就除翻1MNQ 嘅價格，就係2蚊啊嘛。咁佢同我講答案係10啊嘛，所以我要用10 MNQ 嘅 position 去打咯。咁因為10 MNQ 嘅情況之後咧，我如果 hit 咗10 point 之後咧，我就會賺到200蚊，或者我就會輸咗100蚊，輸咗200蚊。咁呢個情況你就要知道，我哋所有嘢，無論你用緊邊一套策略都好，唯一要轉嘅嘢就係你嗰個手數 position size 同埋 risk per trade，risk 緊幾多錢，risk 緊幾多錢 per trade，唔變嘅嘢，你嘅策略。你嘅 point 數、你嘅 RR ratio 呢樣嘢係唔變嘅，唯一變嘅就係你嘅手數同埋單筆風險。點解咁強調呢樣嘢？就係因為好多人都有個錯誤嘅 concept，就係講緊如果我要暴擊流，係咪就係亂打啊？一開盤就5NQ 轟落去啊，跟住就賺1500 profit，完全唔係咁嘅。你要知道，你身為一個 trader，你唯一一個 edge 就係你嗰套 trading strategy，你個 trading psychology，你唯一嘅優勢就係你嗰兩嚿嘢咯。你唯一嘅優勢就係你個策略同埋你個心理型控制。所以你要贏錢嘅方式就係講緊你加大手數或者你降低手數，去揾一套適合你嘅策略，去揾一套適合你過呢啲考試嘅策略。咁呢個就係種田流同埋暴擊流啦。咁呢度俾個少少建議大家啦。咩情況暴擊流？咩情況種田流咧？舉個例子，如果你資金比較充裕啦，同埋 profit 有大減價嘅情況咧，你可以買好多個細 account，跟住暴擊流嘅，咁你可以分散你嘅爆倉風險啦。即係你買5個 account，跟住舉個例子啊，你5個 account 分開打，其實你暴擊流點都會有1至到2個會過噶嘛。咁呢一個情況你咪保守都有1-2個 account 可以之後上 further 繼續打咯。但係如果你而家係資金比較有限，同埋你可能打一個比較貴少少嘅 account，咁我都建議大家係種田流慢慢打咗就 OK 噶啦。咁呢度就係一個唔專業嘅意見啦，就係講緊如果你已經係一個比較穩定少少嘅 trader，你已經有一套有優勢嘅策略，同埋你覺得你心理控制還可以嘅，其實我建議你係直接建議你係用暴擊流嘅做法，盡快過咗呢一個考試賬戶去，跟住喺 funded 上面先用你呢啲慢慢打上去嘅優勢，跟住慢慢打 payout 啦。咁呢個情況就係暴擊流同埋種田流相對上面嘅做法啦。所以你應該知道你要都係簡單啲啦，你要跟住個 market，同埋你要對自我有認知啦。你要知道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啊嘛，你有機會係一個心理上面波動好大嘅人，你 control 唔到自己心理上面嘅嘢。咁你就會點啊？你就應該要打種田流咯，因為你要鍛鍊你嘅心性同埋你嘅紀律啊嘛。喺呢啲低波動或者相對嚟講震盪上面嘅市場咧，咁你應該要考驗你嘅細手數嘅執行啦，慢慢將你嘅 profit 疊上去，先可以慢慢可以過到呢一個 account 啦。順便鍛鍊埋你嘅 psychology 啦。另一樣嘢就暴擊流，就係簡單嚟講就係考驗緊你內心同埋你嘅，簡單嚟講就係你入場個精準位啦，或者就係你已經係一個成熟嘅 trader，你接受到呢啲風險，你先好用暴擊流呢一套做法啦。所以你要掌握晒呢兩樣嘢啦，所以就同埋根據翻你成個市場環境，因為有時咧，我哋講緊有時啲 NQ 喐得好快咁，有啲咩情況都好快，譬如就係你有新聞啊呢啲情況喐得好快，咁都有另外一套做法，就係你賭新聞啦。我哋講緊就係簡單嚟講，就係上下擺一個 stop order 啦，跟住就突破一邊，跟住去做多或者跟住去做 short 啦。咁呢樣嘢咧，其實你都要自己去控制嘅，所以咧。
呢條片最尾俾個建議大家啦。如果你係啱啱好一新手開始打嘅 trader，我建議你由中田流慢慢開始打上去嘅。你要熟習咗做 trade 呢一種模式，同埋做 trade 嗰種紀律先好去挑戰後面我哋講嘅暴擊流。如果你已經係一個成熟嘅 trader，或者你已經有一套好完美嘅策略，你唔想喺呢啲考試賬戶嘥時間嘅，咁我有一個少少嘅建議就係你不如考慮暴擊流過咗去先，跟住再喺 Thunder 上面種田流，或者採取一個比較保守嘅暴擊流做法。咁呢個就係大概會講嘅，即係呢條片大概會講嘅嘢啦。咁都係嗰句啦，祝大家做 trade 越嚟越順利啊，賺得越嚟越多錢啊。最尾都係嗰句啦，身體健康啦。我哋下條片再見。